茶咁樣。有聲音係啦，一燈都得，唔使太多，啱啦。跟住你咧可以搽勻佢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可以落少少豉油喎，好嘛？你中意加啲番茄又得，你自己呢度有咩你就加。我想加番茄喎，我想加不過。夠啦，嗰個唔得太多，因為咧唔好味太多。嗱，加啲豉油咁。嚇，你攞個匙羹盛住。係啦，跟住可以搽落去嗰個，係啦。咁撈勻佢嘅，呢個番茄醬。嗱，切佢前啲，向住嚿魚先。係啦。好得，搽勻成嚿魚，捽幫佢好似按摩咁捽勻佢。係啦，係啦，仲有冇啲邊冇嗰啲啊？冇喎。好好味噶咯喎，咁就知唔知啊？將佢咧拌晒，佢開心啊！好開心，好開心。OK，我咪加番茄。我剪咗啲蟲蟲啊！嗰啲唔係蟲蟲嚟啊，嗰啲係 rosemary 嚟噶嘛，傻豬。你頭先話我問你香唔香，你香唔香？覺得香係咪？香先加落去啊嘛。好，我哋加唔加番茄落去啊？加喎。好，你自己加落去。可以倒㗎。唔好幾嚿好咯喎，因為要嚟煲湯。少少嘅 B B， 幾嚿擺上去，用手係啦。佢點解好滑嘅？咁你就幫佢圍住佢啲，幫佢圍住佢。點解要圍住佢？咁佢啲汁咧喺側邊咧，咪唔會燶嗰度邊汁啲番茄汁跌咗落去個下呢個紙度嘛，係咪？然之後咧，你嗰個魚咪唔會黐住個底咯，係咪？OK，可以啦。